今日繼續油鹽水系列，包括海鮮同埋菜。海鮮只有兩樣，分別係依啲瀨尿蝦同埋青口。油鹽水就用依啲大頭菜同埋洋葱。你睇下呢個大頭菜出晒油㗎，全部切成絲。瀨尿蝦同青口都洗乾淨，青口用白鑊煮1分鐘，然後搣咗一邊殼。所有食材準備好啦，準備一個鑊，爆香洋葱同埋大頭菜，加入白胡椒或者黑椒，之後加入一啲蔥白，鑊邊浸一啲燒酒，撞入滾水之後加入糖同埋鹽，煲1分鐘左右就加入瀨尿蝦，冚上個鑊蓋煮1分鐘，然後加入已經焗到差唔多熟嘅青口，再煮多半分鐘左右就完成啦。鑊裏面剩翻嘅水係精華嚟㗎，既有大頭菜嘅鹹香，又有海鮮嘅鮮味，當然唔好嘥啦，將佢煮埋啲菜心，煮到變成青綠色就可以上菜啦。一鑊鹽水就可以煮到2個菜啦，一啲都冇浪費㗎，你哋都試下啦。